宏俊係咪啊？好，我哋一齊俾掌聲林宏俊。好，林宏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從咧上咗呢個台嘅時候咧，台下邊咧就唔止幾百個觀眾，係有成萬個觀眾。你知唔知點解？係唔知咧，因為我哋嚟咗紅館嘛，所以咧前邊係啲握手位觀眾，嗱後邊咧係啲山頂位觀眾。所以林宏俊，嗱你望住你觀眾嘅時候咧，嗱佢哋一望住係冇錯。嗱呢時候佢哋笑下嘅時候咧，佢哋同你笑下，係啦冇錯。嗱你試下同佢哋揮下手嘅時候咧，佢哋咧同你揮下手，你試下同佢哋揮下手，係，哇果然我哋真係嚟咗紅館咁樣啊！好，林宏俊你準備好未？好，太好啦！我哋嘅同學咧好有信心話俾我聽，佢已經準備好。咁魔術師嘅超級欣賞咧，我哋好有信心嘅同學啊！好，咁請你留喺呢度咯喎，我拎啲嘢出嚟。衣架，因為咧我中意啲衫唔好殘，所以用啲衣架咧去幫下我啊。OK， 麻煩你，我想你咧揾隻手捉實呢個衣架佢，舉高手佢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咧，而家林宏俊咧，我哋嘅同學咧擺咗個好靚好有型嘅姿勢，係咪？我哋一齊俾掌聲，林宏俊 ，well done， 做得超級好啊嚇！嗱，繼續咧維持一個咁靚咁有型嘅姿勢啦。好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一齊數3聲咯，預備1、2、3。哦，見到嗎？掌聲！我哋俾林宏俊，有冇人見到？有冇人留意到？有冇人發現到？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咧，頭先魔術師咧，Gordon咧將個衣架咧變入去有啲辦法，將個衣架變出嚟咧，同樣都有啲辦法。嗱，林宏俊，陣間我做先。將個衣架變出嚟，我做完咗之後就到你做，將個衣架變出嚟啦！加油，林宏俊，俾啲信心自己啊！好啦，嗱點樣將個衣架變出嚟咧？大家又聽住啦，請你又聽住啦。將個衣架變出嚟嘅方法超級簡單，就係向住衣架好大力咁樣，吹口氣，個衣架咧就會將佢變出嚟㗎啦。嗱，我做先喎。得唔得？陣間就到你喎，加油喎，得唔得？呼嘅時候咧，我依家就會變佢出嚟嘅，就係咁簡單。Thank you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到你咯喎，我想問下，知唔知點做啊？要大力點樣啊？冇咗大吹口氣。好，各位家長、各位同學，我陣間一齊數3聲喎，咁啊加油咯！好，預備咯，預備1、2、3，俾掌聲林宏俊，耶！不過咁，其實頭先咧都只係熱身活動嚟嘅啫，嚟緊先至係高難度動作，所以繼續加油啊！俾信心自己。好啦，我哋行前一步啊！好，嚟到呢度，請你過嚟呢邊，我將衣架將佢放喺度。我想你俾隻手我，冇錯，合埋啲手指，又伸直隻手先做得好好啊 ！OK， 好啦，嗱陣間我哋數3聲，數3聲之後請你大力拍我落去。好啦，各位觀眾、各位同學，我哋一齊數3聲咯，預備1、2、3。哇！我哋一齊俾紅館嘅掌聲、歡呼聲。林宏俊 ，thank you， 唔該曬你，好 ，OK， 好，請你咧，翻去台下邊，哇！